即係討論點樣應用，你應該會討論，即係我講些少咧，然後我哋就討論嘅，就係點樣建立健康嘅大腦同埋睡眠，同埋防止未老先衰。咁呢樣嘢唔好以為係其他人有嘅，其實有好多人咧思想好遲鈍啊，容易失憶啊，善忘啊，唔開心啊，諗嘢氹氹轉啊，諗來諗去都係成日都話啲人衰啊，成日都即係個心裏面好多情緒自己會爆發出嚟啦。其實好多時都係因為有呢個已經未老先衰嘅情況啊。咁我哋係可以預防。咁有啲後生㗎啦，我未有未老先衰。如果你發覺佢好夜先瞓得著覺，已經有未老先衰㗎。即係如果你瞓覺咧，硬係瞓唔到嘅，就即係話咧已經失咗呢個平衡嘅。咁點解咁多時咁多問題？因為現代人成日追求滿足啊，刺激要滿足，所以佢成日都會要睇電視。電視係被動噶嘛，佢一路影俾你睇，咁你咪淨係得個坐喺度睇咯。上網睇手機啊，嗰啲係被動嘅。咁啊，好多時人就會變得被動啦。咁嗱，認識呢一個腎上腺啊，同埋 cortisol 呢一個荷爾蒙咧，係非常有幫助。呢個係戰鬥或者逃跑嘅荷爾蒙。咁點神做呢個荷爾蒙有用嘅喎？神做呢個荷爾蒙有用嘅嗱，呢啊睇先嚇，呢度裡面咧內容係有啲有嘅，不過咧我用呢度講完啦，入邊嗰度咧我諗遲啲先睇啊嚇，依家討論嗰時用。咁點解要有呢啲嘅戰鬥同埋逃跑嘅荷爾蒙咧？個重要性係咁啊，譬如你啲巢佬追你，係咪要跑啊？要跑嗰時咧，你仲會唔會消化食啲嘢消化？唔要啊！咁佢啲血咧就由個胃啊，同埋身體好多內臟就走去個手腳嗰度，快啲跑啊！咁咧即係話原來應對危急嘅狀況，我哋係即刻需要佢啲血去咗不同嘅地方。咁呢個係需要嘅，不過有個問題，如果你成日因為現代人好多時都緊張，你翻工哎呀好急啊！哇，有啲我知道翻工，其實你好簡單，你走去啲餐廳食嘢，有冇發覺嗰啲侍應啊？衝你度，衝去嗰度。但你去嗰啲高級啲嗰啲侍應咧，唔係咁嘅喎。高級侍應咧，慢慢問下你，有冇啲咩需要幫助啊？即係佢嗰個比例唔同啊。但你如果你去嗰啲廉價嘅餐廳咧，佢咧就衝來衝去，呢個叫嗰個咁嘅跑來跑去，做呢一種嘅工咧，係好容易會緊張。咁我哋都係會即係有時有啲人都係無可避免，不過問題就係喺咁嘅情況，我哋點樣可以有平安呢？咁好啦，長期係咁嘅時候呢，我哋有其他嘅聲浪呢要洗邊下。咁呢就因為呢如果長期係咁呢，成日係咁呢，你自己會發覺㗎。譬如話你啱俾人踩咗魚咁啊，假設啦，或者啱俾人鬧完，係咪仲係成日嗰血有別駁咁樣跳呀？咁嘅時候咧，就係啲腎上腺啊，同埋啲 cortisol 呢種嘅荷爾蒙咧，不斷仲喺度分泌緊。如果成日都係咁分泌緊咧，嗰啲人多咧就會震啊，瞓唔到啊，就會長唔舒服，即刻咧就唔開胃。咁呢個第一係敏感呢樣嘢，大家敏唔敏感到有成咁樣啊？或者有時呆滯個人好似好呆咁樣樣咧，好悶啊咁樣，都唔係舒暢喎。另一種情況就係舒暢。即係坐喺度冇嘢做，不過咧個人咧好似好悶咁樣樣。大家有冇試過呢種情況？嗰種情況咧，譬如你等人，硬係佢未到咁啊，都會唔舒暢嘅，係咪？嗱呢種情況依然係一啲緊張嘅荷爾蒙出嚟嚇。好啦，另外嘅荷爾蒙咧就係開心荷爾蒙啦。我哋再讀一讀個聖經嚇，喜樂的心乃是良藥，你們得力在乎平靜安穩。原來神好特別喎，神咧。當人平靜咧，總之你舒服平靜，身體就會自己出啲好嘅荷爾蒙，開心荷爾蒙我叫做，呢個冇人叫嘅，我自己叫就開心荷爾蒙。咁咧就會令到你個人咧舒暢啊！嗱，譬如你冇嘢趕住做，又冇諗住人鬧你，你走喺個沙灘度行下，喺啲水嗰度行喺沙灘邊嗰啲水度行下。又睇下啲雀仔，睇下啲花，睇下啲蝴蝶，或者咧係食你中意食嘅雪糕咁啊。嗱，盡量唔好靠食物嚟到開心，不過食物係會令人開心嘅。有啲人靠食物開心，成日食咧食食下就肥咗，就會有另一個問題。
但你有時見到開心嘅嘢食，係咪會開心啊？即係你中意食嘅嘢，喺咁嘅情況，你要發覺嘅人舒暢。咁作為一個最簡單的方法，嗱，而家深呼吸，吞埋眼，放鬆佢。放鬆嘅深呼吸，你有冇留意到喺身體邊個部分有舒服感覺？嗱，如果你留意到邊度，你講出嚟啦。啊，大聲講啊！邊度有覺得舒服噶？個腦舒服 ，OK？ 好，仲有冇其他人啊？有冇覺得個氣管咧，嗰啲氣經過嗰時咧都舒服過嚟？你試下啦，要繼續做啊！这个呢，我现在就操练了，帮助大家留意到你自己操练。当你气经过你气管的时候，有没有觉得那个气管那里舒服的感觉？你继续做啊，不要开眼，不要开眼啊。能不留意到啊？有几个留意到的举手，有几个留意到的。好，那你试一下现在呢，放松的腿部有那么松，得那么松。放松的颈部，頸部到個腹部，到個腿部鬆曬。嗱，呢種舒服咧、輕鬆咧係有程度嘅。有邊個覺得嗰度有種舒服嘅感覺臨在？有幾多個？有舉手啊！嗱，呢個咧係需要操練嘅。一間小組你都可以試一試嘅。嗱，首先我問大家，當謝師咁做嘅時候，同你喺辦公室趕緊工嘅時候，或者追巴士嘅時候，有冇分別？有冇分別啊？一定有分別啦！即係起碼嗰個最緊張嘅情況，同而家起碼唔係嗰咁緊張的情況，係咪？起碼唔係煩躁，係咪啊？唔係煩躁，係咪？你喺度嗱，你點樣咧？放鬆喺你一路諗住耶穌，一路諗住咧。有咁松，有咁松，專注喺耶穌同埋好松，係咪覺得一種身體咧，直情係覺得有時咧，好似有啲一種，好似有種啊，一種舒服嘅感覺喺身體裏面經過咁樣嘅感覺嘅 ？OK， 有幾多個人有呢種感覺嘅身體？有幾多個有呢種感覺？嗱，呢個咧就是你開始去做，成日去感謝神。嗱，你試下啦，放鬆嘅。多謝耶穌啦，開心咁喎，開心咁啊！多謝耶穌，耶穌真好啊！多謝耶穌，耶穌真好。你試下一齊做啊！多謝耶穌，耶穌真係好啦！多謝耶穌，多謝耶穌。嗱，你留意下你嘅心情同埋個身體嘅感覺。多謝耶穌，耶穌真係好啦！哈利路亞，多謝耶穌。嗱，我即刻啲喜樂湧出嚟添。你哋有冇舒服嘅感覺、開心嘅感覺？有冇啊？有幾個有㗎？嗱，呢一個咧。亦都係同時係真係神祝福啦。另一個咧就係身體出嗰啲開心荷爾蒙。咁咧嗱，呢一個係需要操練嘅，即係原來我哋留意到幾時係出嗰啲緊張荷爾蒙，我俾個名佢啊，緊張猛疹荷爾蒙。然後另外一種咧就係開心荷爾蒙。首先你分到幾時出緊緊張荷爾蒙，幾時出緊開心荷爾蒙，留唔留意到啊？有一種舒服感覺。如果你成日都一個狀態，係咪個人會更加好啊？就算科學家都發現喎，原來佢哋即係啲人咧，成日都咁開心嘅時候咧，佢發覺佢嗰啲情緒病會好翻嘅喎。情緒病嘅問題邊度咧？因為佢一日大部分嘅時間喺度諗緊啲煩惱嘅嘢啊。咁所以第一樣嘢敏感，譬如你屋企人鬧交，一鬧交咦，發覺我有猛疹荷爾蒙出嚟咯，猛疹緊咯喎。即刻話唔使咁緊張啦！嗱，我想問你，猛疹鬧交會唔會解決問題啊？通常佢猛你又猛，個結果係點樣啦？鬧交啦，後果嚴重啦，係咪？咁咧你反而平靜落嚟，咁講啲説話令佢平靜嘅，咁你話好難做得到，咁呢個一步步啦，起碼第一你唔好發嬲先啦，咁第二你可以諗下啊，佢都有啲關注嘅，譬如佢話，因為成日。翻嚟屋企又唔打電話先啦，咁我哋錯先啊嘛，對唔住對唔住，我唔記得打電話翻嚟啊，對唔住啊咁樣，我認錯先啦，我有咩幫得你啊咁啊，咁佢起碼舒服些少啦，係咪？我哋平安輕鬆就會講嘅説話平安輕鬆，佢就會舒服一啲，有冇發覺呢樣嘢啊？
即係我哋平安輕鬆，人哋都會好啲，個關係更加好嘅。原來咧就係咁樣嘅時候咧，我哋就緩和個關係，亦都自己嘅心情好啦。即係話盡量由早到晚，將嗰種感覺緩和。譬如我同人相處，我覺得佢有些少同我有之間有些少問題咧，我就會盡量傳一啲正面嘅信息俾佢嘅，即係譬如話祝福你，多謝你提醒我，多謝你咁樣，即係等佢知道我唔係嬲緊佢，我係都係對佢好嘅。咁咧，我哋就留意呢樣嘢。OK， 我想問下大家，有幾多個明白呢樣嘢，開心荷爾蒙同埋猛疹激氣緊張荷爾蒙嘅分別，能唔留意到啊？有留意到嘅舉手啦。OK。你留意到咧，你就成日都係咁做嘅時候，就算你有情緒問題，有情緒問題嘅人會自己知道，其實情緒問題人人都有，不過有多定少。咩叫情緒問題呢？有啲人會咁喎，無端白事都會唔開心，有時會咁樣嘅。有時咧就係有啲事情會唔開心，而有個情緒會失控，即係。有一種咧，就係冇事冇案都會，總之個心咧都係有啲唔開心嘅，咁已經係有啲情緒嘅問題噶啦。咁而有啲人咧，一有咩激發咧，即刻嚴重嘅爆發，咁呢個係情緒嘅問題。係咪發覺情緒問題嘅人就會喺呢個情緒嘅狀況，佢就會好猛、好急，就會出啲緊張荷爾蒙，係咪啊？個人成個人咧緊張荷爾蒙，你好容易知噶。譬如忽然間話。現在響警鐘啊，哇火燭啊，係咪即刻會喂銀包喺邊度？快啲攞，快啲執啊！係咪會即刻會嗰啲血液喐得快啲，即刻咧呼吸快啲，即刻快啲揾地方走係咪啊？如果有人阻住你，你快啲走啦，快啲走啦，唔好留喺度啦，係咪？係咪會咁嘅情況啊？嗱，我哋好即係首先留意到我哋喺呢個咁樣嘅狀況。同埋一個平安輕鬆嘅狀況係咪好大分別？咁而當我哋一有一個緊張嘅狀況，我哋就問自己使唔使要繼續咁諗咧？無論係咩困難，就算係人對我唔好，人鬧我，人講我閒話，人哋做乜嘢，我再激氣落去，我都係受影響嘅。咁我哋就首先第一樣嘢留意到呢樣嘢，就盡量幫自己啦。嗱，當你一緊張嘅時候，有好多嘢可以做，深呼吸啦，放鬆啦。飲啖水啦，向窗外面望下啦，望下啲花草樹木啦，就唔好諗嗰啲問題先啦。即係你好緊張，去一去洗手間啦，洗個塊面啦，呢啲都係會緩和我哋嘅衝動嘅情緒嘅。咁有時你可以盡快進入翻呢個輕鬆嘅狀況。你如果試下操練多啲放鬆嘅，坐喺度或者企喺度放鬆，喺啲牀度鬆動。鬆到不得了，我自己發過一樣嘢嘅，我鬆到不得了，就一聲就瞓著覺，好快嘅，好多時咧，好快脆。我係諗住我唔好咁快瞓著，但係咧，我喺度放鬆咧，已經就一聲，已經跟住就係下一個知覺咧，就已經係醒咗啦，即係已經啱醒，已經瞓咗覺啦，已經。咁有時我話有冇瞓著過咧？諗翻只先有發夢，瞓咗覺，即係我會快到咧，我都唔知道。咁咧，我哋留意到原來呢啲咁樣嘅荷爾蒙對我哋有益處嘅，而帶嚟咩後果呢？就開心、舒服啦、健康啦、減壓啦，即係你有壓力都會減壓嘅，同埋瞓得好啦，同埋心靈更加健康。好啦，咁下一個咧，呢個係非常緊要，咁我哋都要學習留意呢個睡眠嘅周期，就係咧，我哋瞓覺時候起初有淺睡，跟住到深睡，咁喺淺睡到深睡。然後咧又深睡到淺睡，然後就到呢個快速動眼期。咁呢一樣嘢咧係非常重要嘅，我哋知道係有對我哋有幫助嘅。咁咧呢個淺睡係即係預備深睡。深睡嘅目的係乜嘢呢？一齊讀一讀，修復和建造身體情緒化呢、这個下面嗰個唔係益處，嗰、那個係情緒化嘅人咧，深睡嘅時間會短嘅。原來咧就係、是、個身體咧，個身體有好多嘢需要醫治嘅。呢度每日死去平均700亿嘅细胞，同埋要产生1000亿嘅防疫嘅细胞，同埋身体好多变种嘅细胞，因为个身体咧佢会复制嗰啲细胞嘅时候，佢会变种啊，复制得唔完整啊，但系唔系全部都会变坏嘅，即系有啲冇乜大问题嘅，但系有啲就可以变形变为癌症细胞。
咁如果啲嚴重嘅，身體就會知道，就會將佢食咗佢嘅，即係將佢化解咗佢。咁咧就如果唔係咧，就癌症就會發生出嚟噶啦。同埋個腦咧，佢啲神經線咧就有好多殘餘嘅蛋白質喺度，就需要將佢清除嘅。咁我哋身體好特別，真係神造人係好特別，係會清除裡面好多嘅渣滓。這個就係心碎嘅時候。所以如果你發覺你好嗱好激氣猛枕嗰時，被人鬧完咧，你發覺瞓覺好快發噩夢。我哋留意翻去翻最先嗰度啦。喺起初嘅時候係多心碎，呢、這個發夢嘅時候咧就快速動眼期啦。就係、是、如果你睇個人嘅眼咧，見到佢喐嘅，咁佢哋研究啲老鼠啊、啲動物都會有喎。佢一樣會揾到佢有呢個咁樣嘅快速動眼期嘅 REM。呢、這個時期咧就係、是、處理情緒，這個、呢個咧就係、是、修復身體嘅。但如果當一個人好多情緒問題，身體就會調教，就會少啲修復，多啲處理情緒。即每一次瞓完覺，就算你被人鬧完，第二日會好啲嘅。有冇發覺好啲啊？就係、是、你嘅裡面處理咗一啲情緒。不過如果你日日都係咁猛咧，咁我哋就處理唔到噶。即變咗你始終係長期會激氣，長期嘅身體唔好嘅，長期瞓得唔好嘅。即話你唔開心嘅時候，你嘅動眼期咧會好快開始，同埋會較長嘅。你發夢發覺成晚都係發惡夢咧，就係、是、呢個情緒嘅影響啦。越係平靜，你就越瞓得嗰個深度睡眠就越好嘅。咁而安眠藥係只係帶嚟中度、深度嘅睡眠，佢唔會帶俾你深度嘅睡眠嘅。所以安眠藥瞓完之後咧，都好似個人好似懵懵地啊，唔會恢復嘅，身體亦都唔係恢復翻所有需要嘅嘢。咁所以長期食安眠藥係一個好嘅嘢。但如果你已經食開冇辦法啦，咁你就盡量放鬆，又慢慢去減呢個安眠藥。如果你未開始有安眠，未有呢個睡眠嘅問題，咁我哋就可以盡量處理。咁點樣幫助睡眠呢？咁我而家講一啲嘅有效嘅方法。第一，成日都放鬆，盡量成日都係出開心荷爾蒙。你成日都出開心荷爾蒙，咁就天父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原來咧，對我哋嘅同神關係好啦，同埋對成個人嘅情緒都會有幫助。即係成日都係呢一種嘅出開心荷爾蒙嘅狀況。呢個第一，有問題唔好食垃圾，佢唔好係佢嘅問題，我唔使孭住。同埋就算環境，譬如俾人炒魷魚，通常人就會好驚啦，好激氣啦。但係我哋驚唔會代表我哋揾到份工，咁所以咧放手最好就係倚靠神，神啊你為我預備工啦，我信靠你，你一定會祝福我嘅。只要我聽話，咁我哋就相信神啦，即係唔好話死啦死啦點算咧？我冇工做咯，俾人炒魷魚，好慘好慘喎，又會有自卑感咯。咁但係咧，我哋就話放手啦，我親近信靠親近神，神會照顧嘅。咁我又鬆啦，又到瞓覺之前好重要咧。另一點咧就係、是、呢、這個咧就是老人家同後生啦。老人家一晚可以醒十幾次，次次咧又唔去到深睡，嗰一動眼期又好短。所以老人家咧，因為佢個身體個出嗰種嘅叫做吞黑素啊少咗啊，佢嘅身體荷爾蒙少咗，同埋咧你越健康係越好嘅，即係你越平安咧。咁你年紀大都好啦，你嗰個瞓覺嘅情況都會保持得比較好嘅。我感謝神啊！即係我發覺有啲日子咧，我成晚可以瞓成晚啊，然後我又再祈一祈禱，又再瞓翻咧，又可以繼續瞓落去喎。即係我都感謝神，好多時咧我係瞓到係6-8個鐘頭或者甚至有時仲多嘅，即係可以咁樣嘅情況。但係有啲人喺我年齡咧已經係成晚醒好多次嘅。咁我感謝神，即係話原來人可以係保持呢個健康嘅情況可以更加長嘅。當我哋輕鬆，如果你後生嗰時已經係咁猛瞓得唔好咧，咁你就到年長嘅時候咧，你就更加痛苦啦。睡眠一樣最慘嘅就係佢唔係淨係影響你瞓覺，第日冇精神，係將個身體嘅系統破壞，防禦力破壞，所以變咗好多病同埋頭痛，即通常有痛症嘅，你問佢你瞓得點啊？通常都係其實兩個循環嘅，唔開心所以瞓得唔好，瞓得唔好所以痛，循環嘅。咁嘅時候咧，成個人係又唔健康又唔開心。你諗下做人成日都痛啊，開唔開心咧？
梗係唔開心啦。咁呢個都係原來同我哋整個身體有關嘅。咁而呢一個嘅人體嘅生物鐘咧，呢個係非常之緊要嘅，就係原來咧到到開始黑，我哋就會出呢個吞黑素，然後到到天光咧七點半咧就會減少噶啦。咁而呢個吞黑素咧就係喺黑暗嘅時候分泌嘅，而睇電視啊、手機同埋光線咧就會阻礙佢出現嘅。所以最好咧，你瞓覺之前咧，唔好睇電視，唔好睇手機，咁咧就同埋瞓之前咧。你就安靜，你可以熄咗燈先祈禱，因為熄咗燈黑咧，個人就會適應瞓覺啦。所以喺鄉村地方，以前鄉村地方，而家鄉村地方都有電燈啦。我細個嗰時，我住過喺粉嶺一年到嘅時間，係嗰時點啲油燈嘅，到黑咧真係黑噶，食飯嗰時黑掹掹噶。咁我見到我啲細佬咧就已經喺度打黑眼瞓噶啦，食飯嗰時又時都黑眼瞓。已經個個都想瞓覺啦，所以好快好早瞓覺啦。咁咧喺呢種情況其實最健康，即係當一天黑就開始瞓覺。咁但係現代人實在好難。但係你未瞓之前，你熄咗燈喺個睡房嗰度熄咗燈，你企喺度或者坐喺度祈禱，多謝天父嗱，就唔好猛咁好急講好多嘢嗰啲祈禱，我話神啊，快啲幫我幫我，而係咧輕鬆多謝天父。如果你想要咧，我可以傳我嗰個有個祈禱嘅錄音俾你，我有幾個嘅，咁你傳俾你咧，你可以跟住佢祈禱錄音。咁啊，其中一個長嘅比較長嘅24分鐘，咁你跟住佢祈禱，祈禱完咧，你瞓覺都差唔多啦。咁咧就會令到你嘅人咧平靜、舒服、輕鬆。咁你咧就瞓覺瞓得更加好。咁嘅時候咧，你發覺你記唔記得翻有啲日子啊？有啲人嚟講瞓覺好困難，有啲日子你真係早瞓早起，起身嗰種。refresh 的感覺，即係好似恢復翻嘅感覺，係咪好清晰噶？但如果你夜瞓，然後跟住你瞓到黃朝大眼起身，係咪起身嗰時候好似懵懵地咁樣嘅？即係呢個就係原來我哋嗰個瞓覺嘅影響。咁你翻幾點做咧？留意你嘅睡眠嘅循環，咁你咧就會發覺，如果睡眠有問題嘅，好多時就係個半鐘頭就會醒一次噶。即係啱嗰個循環，即係先嗰個循環啦。好多時咧就係去到呢個快速動眼期咧嘅時候咧，就發完夢咧就醒噶啦。咁又再瞓一次，又可能又3個鐘頭。即係好多時咧就個半鐘頭，一係就個半鐘頭，一係3個鐘頭，一係4個半鐘頭，一係6個鐘頭，跟住又7個半鐘頭。即係有啲人醒就會咁嘅情況嘅。咁你留意到咧啊，原來咧我容易醒喎。咁我點樣可以幫我自己容易瞓呢？就係我處理我情緒啦，又親近神啦。咁而我發覺起咗身之後，如果醒咗起身放鬆個人，企喺度或者坐喺度，坐咧就坐直，企咧就企直。耶穌，多謝你，唔使開聲嘅個心感謝天父。咁你企4、5個字到，然後你上翻牀咧，上牀之後咧你就唔好諗嘢喎。又好驚瞓唔瞓到，然後你一上床點咧？有咁鬆得咁鬆，學習放鬆平靜。一放鬆嘅人咧，喺度諗住耶穌咧，你就會更加快瞓著嘅。咁呢個係即係我今朝講過，另外咧就會我都講呢、这個，即係我唔係全部都講啦。这个、呢個咧就是、老人痴呆症嘅腦就會點啦？就係佢積聚咗好多呢啲嘅殘餘嘅蛋白質。咁有咩後果呢？那些神經細胞與神經細胞之間就不能夠傳遞信息，所以他們不能夠傳遞信息，很多人有問題喎。整個身體的功能，看東西、聽東西、想東西，身體的反應全部會變慢。所以呢，我們避免這個老人痴呆。老人痴呆呢，他困難的地方就是他到那個年齡，他一定要人照顧。你想想，他又不懂回家，佢點去買餸呢？買咗餸啊，識唔識煮呢？煮嗰陣時，佢落咗啲咩落去呢？即係真係咧，成個人係混混沌沌，係一定要人照顧。你想唔想到你年老嘅時候有人照顧你好耐啊？其實好慘㗎，係咪？但如果你能夠一路照顧自己到最後期，咁咧呢個係開心快樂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原來知道，每一個人如果瞓得唔好，你瞓得唔好咧？後生都已經積聚了這些殘餘的蛋白質，
咁你越係快處理到咧，咁你咧就越係小問題。嗱，呢個即係未老先衰啦。咁有啲咩跡象咧？咁你話如果我有咁點算咧？咁一陣間我會講點樣去修復，盡量修復啦嚇。咁咧即係先講嘅平安輕鬆啊、祈禱啊，呢啲都係最重要嘅。咁有咩跡象咧？好難集中，即係譬如聽人講嘢、睇書，睇完嗰頁紙都唔知佢講乜，再睇又唔知佢講乜，睇咗好耐先知佢講乜。講嘢遊花園嘅，氹氹轉菊花園，你問佢一樣嘢咧，佢講咗第二樣嘢嘅。咁呢個就係個思想遊花園啦，同埋咧情緒性情改變啦。以前咧唔係咁容易發脾氣，而家好容易發脾氣，而家好容易低沉，同埋善忘啦，成日失眠啦。無緣無故好驚或者低沉，都冇原因自己就驚就低沉啦。我幻覺、幻象或者幻聽，聽到啲唔係神嗰啲聲音，咁啊呆滯啦，反應遲鈍啦，活喺自己世界轉流，各佔自己嘅世界，又固執啦。咁咧就已經，因為固執係點解咧？原來我哋思想有個線路嘅，你喺度搭啲線，咁、那個線成日都係循環，因為佢成日都係嗰樣嘢。被人鬧就發脾氣，就鬧翻人。咁、那個循環就係被人鬧，我唔開心，我低沉，我鬧翻佢，佢鬧翻我，我又再鬧過，鬥鬧過。即係呢個循環啊，就會喺佢裡面重重複複，再即係重複嘅循環。佢唔識得去處理，所以佢思想係會翻來覆去嘅。咁有人形容咧，有好多人咧到三四十歲咧，已經開始係 autopilot。咩叫 autopilot 啫？啲飛機飛嘅時候咧，飛機師有兩種方法嘅，一個方法就係佢自己控制，但係佢飛到去一個高空已經冇飛機有排飛啦，飛幾個鐘頭都冇飛機㗎啦，冇地唔會著陸㗎啦，咁佢可以轉做 autopilot 自動飛行，咁佢咧就只要睇住個飛機，佢唔可以瞓覺嘅，佢睇住個飛機飛冇問題，咁佢就睇住個 autopilot。有好多人都係 autopilot， 即係點咧？每日起身做嗰啲應要做嘅嘢啦，咁或者係點樣唔開心啦，然後咧出門又做啲乜嘢啦，咁啊匆匆忙忙啦，跟住翻嚟又洗碗啦、煮飯啦，咁又睇電視啦，睇完電視又喺度猛咁諗不同嘅嘢，覆好多 WhatsApp 啊，跟住瞓覺又瞓唔到啊，咁啊又要瞓啦，咁啊即係總之佢一生嗰個循環咧，慢慢重重複複同樣嘅嘢。已經唔會諗新嘅嘢，唔會有新嘅思路。咁嘅時候，佢點樣辦法呢？佢開新嘅思路。一間我會講到個腦啊，點樣開新嘅思路。嗱，講到睡眠先。有冇人有問題想問啊？即係話關於睡眠，你譬如你睡眠有問題，咁我就先講嘅方法就係話，首先唔好食嗰啲刺激嘅嘢啦。平安輕鬆啦，處理情緒啦，親近神，成日都多謝耶穌，感謝耶穌。輕鬆，就算要做咩嘢唔使急嘅，唔使即係可以快但係唔急，快而不急，輕鬆處理，咁你個人咧就會越係平安輕鬆，咁你瞓覺就會改善嘅。咁亦都咧如果講藥物咧，我就會話唔好用西藥，中藥咧或者健康嘅食物咧中藥有個問題就係佢落咗啲防腐劑，但係如果即係少量的中藥，因為中藥呢有一樣好的是幫你調理身體的，調理身體，所以它不是用一些刺激劑或者用一些什麼壓抑劑的，所以中藥如果你說即有需要是中藥治療好，讓你的身體平衡，而你自己即但長期都不是不要吃中藥的，即不要長期吃中藥，那些防護劑都會入你的身體，但是呢你長期都是平安輕鬆，你的人就會睡覺睡得好了，而習慣瞓唔到你就起身。嗱，你瞓唔到有冇發覺？你瞓喺張牀硬係瞓唔翻嘅。如果你瞓唔到啦，瞓喺度硬係冇睡意喎。咁你就坐起身，你就唔好睇電視，唔好睇電腦，唔好睇手機。你就做呢啲，你瞓更加瞓唔到。咁你起身咧就黑埋眼，一樣可以熄咗燈，企喺度或者坐喺度一路咁祈禱啦，放鬆嘅人。祈禱嘅時候唔使諗住神會唔會聽我祈禱，又唔使諗住瞓唔瞓到，就係諗住。耶穌你真好，感謝天父。有冇問題啊？關於睡眠呢度，即係幫助我哋嘅睡眠。咁你分辨到你嘅睡眠嘅情況，你可以
同我講嘅，咁我都可以回應下你啊點樣樣去處理嘅。好，咁喺神裏面咧，即係我哋係能夠得力啊！呢個經文我哋一齊讀啊，詩篇十六篇第八至九節。我將耶和華常擺在我面前，因他在我右邊，我便不致搖動。因此我的心歡喜，我的靈快樂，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嗱，呢度講到咧，身心靈快樂同埋身體都舒服，所以想瞓覺瞓得好咧，最緊要就係同神有關係。將耶和華常擺在我面前，成日親近神。因睇佢喺我右邊，嗱呢個係互動嘅禱告。我知道我親近神，神就同我一齊，佢一定喺我右邊。我就不致搖動啦，我就唔會咁啊被人影響啦，我就唔會啊就會平安啦。咁咧跟住我身心靈快樂，我嘅肉身亦都安然居住啦。即係呢個就係親近神得到嘅秘訣。咁然後咧，呢、这個神經咧就係、是。非常重要的幫助我們處理很多問題，即今天呢講到科學性，我講到三樣東西，一個呢就是、這個開心荷爾蒙，第二是睡眠的循環周期，第三呢就是這個大腦的神經線路，這個呢我們知道是非常有幫助的。原來我們的大腦裡面有1000億的神經細胞，非常多，而每一個神經細胞連接到10000個神經細胞，而每一個神經細胞可以有10000億個連接點。咁呢連呢連接點係點樣學點樣建立嘅咧？就係當我哋學行路、學講嘢、學任何嘅嘢嘅時候，就會開始有連接點。即係我哋由細路仔開始嘅時候咧，佢就會連接嘅。而嗰啲唔連接嘅神經細胞係會退化、會死嘅。當你用嗰啲細胞嘅時候咧，佢係會越嚟越健康嘅。而我哋感謝神，我哋嘅大腦係有大腦可塑性。我們的大腦是可以塑造，是永遠在修理中，這個寫著我們的腦是不斷修理中。如果你聽我講話，你的腦是修理的，如果你將這些記憶 放在你的腦裡面，成為一個習慣，這個開心荷爾蒙成為你的習慣，那你呢就會開了一些新的線路，而這些新的線路是健康的。而我們的腦是會這樣的，不開心的線路是會產生不開心的荷爾蒙，即譬如 你的線路是罵人跟他頂嘴跟著辯駁，你的線路是這樣的時候，這些是會產生不好的荷爾蒙。如果你的線路是處理生命不緊要的，不用被他影響，我祝福他，我關心他，我笑哈哈，我親近神，可以開心的，這些健康線路就會令到你的人更加開心的、那個即個腦嘅線路咧，係影響你成個人嘅。咁而我哋嘅腦咧，每一個神經細胞如果健康，係會有好多嘅連接點。尤其當你學多元化嘅嘢，即係我哋越能夠學多元化嘅嘢，就算學到學唔到都唔緊要嘅，即係學唔識都唔緊要。當你試下做，咁當然有啲你有興趣，你咪用多啲時間去做咯。你越做得好，你就越啊，即係越係流暢嘅。咁我用個例子，譬如話。打球咁啊，打網球咧係要用曬全身，要咬喉啦，去曬盡，然後去曬嘅。乒乓波咧就唔同嘅，乒乓波嘅動作咧就去到呢度嘅啫。咁咧你睇到我動作，你知道我打慣波嘅。咁因為我喺腦裏面已經有曬啲線路啊，嗰啲線路喺我裏面咧，會令到我一去到嗰情況，我就會咁樣有呢個動作嘅。咁同樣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可以有這些健康的線路，即譬如說人家怎樣對我，我都不被他影響，我就會放手，我就會祝福他，那呢我們就建立了這個健康的線路，是慢慢可以建立的。而這些健康的線路是對我們整個人都是有益處的，他人也都會學到樂觀，越是樂觀的人越是開心，越是成長，整個人呢即身心靈和你的習慣、你的能力都會加強的。所以我希望大家呢知道原來我的神經細胞是不斷地去建立新路，大腦的天性改變是大腦的天性，原來我的大腦是不斷去改變。有些人是 autopilot 經常都做回同樣的事，他騰騰轉每天就是煮飯、吃飯、洗碗、罵人、看電視，每天都是這樣循環的時候，他的腦是不會成長，他到30-40歲開始，他做的事是一式一樣。
我想問大家，你的待人接物是不是一式一樣？多數人都一樣的，很少改變的，真的刻意才改變到。當你肯改變，你的生命就成長了。當你不改變的時候，生命是不會成長的。但是很少人是會改，是很少很少人會改。好了，不用大腦，大腦就會退化。即是很多人三十幾歲之後就開始不學東西，不喜歡學東西。喂，放下書本幾十年了，我不是叫你翻學，但你用不同的方法學。我們現在其實就是主要是香港很多社區很多地方可以學東西的，很便宜，有些是免費的。那你就可以參加一些運動，即是如果你未有，即是未有這些活動，不過有些人來講上班你根本已經很忙碌了，但實際上香港有很多東西可以學。那個時候呢，你在學習不同的，也都你聽聖經聽到的時候呢，去練聖經啊，練金句啊，去應用啊，那個時候呢，你的思想也都會進步的。如果一個人成日都不用的時候，個腦會怎樣呢？很難集中想嘢，即係冇辦法講嘢咧，講騰騰轉菊花園，成日都不安，個腦又模糊，已經諗嘢咧，講嘢咧胡查查，同人講嘢咧對答唔到嘅，會低沉啦、善忘啦、容易發嬲啦、思考力弱啦。咁咧，但係咧，我哋感謝神啊，我哋個腦咧到到年紀大仍然可以學習。呢、這個就係翻轉呢個老人痴呆，佢哋就試過有一班嘅嗰啲修女啊，嗰啲修女年紀好大又死啦，咁咧就佢哋就即係有人去邀請嗰啲修女，可唔可以你個腦咧俾我哋化驗？佢就發現咗一樣好特別喎，原來呢啲修女有啲咧已經有呢啲嘅喺個腦裏面有嗰啲有嗰啲蛋白質嘅殘餘啊，但係佢哋冇老人痴呆症嘅表徵喎，點解咧？因為佢哋好多用腦啊去思考聖經啊。他思考聖經的時候，他就開始了一些新的線路，就那些、即是有阻礙的線路呢就不影響他，他就是那些建立了一些新的健康線路。所以如果就算你現在已經發覺不能夠集中，講思想模糊，睡覺很難睡，思想沉沉轉，你就開始新的線路。我們感謝神，到到我們臨死那一分鐘，我們的腦仍然可以，即是臨死嗰陣啦，都仍然可以開新嘅線路，你都一樣可以學習嘅。咁嘅時候咧，我哋就趁而家可以年輕嘅時候就學習。其實而家真係好多嘢可以學習，網上有好多學習。如果你中文上 YouTube 都可以，不過亦都有好多唔好嘅，有好多好嘅影片可以學習。英文係更加多。咁呢啲咧就會幫助我哋唔會有老人痴呆症。老人痴呆症唔係淨係影響佢。他不懂講嘢，唔識翻屋企嘅，亦都影響他的情緒，影響他瞓覺，影響成個人的價值，亦都令到他的價值是有問題的。OK， 好嗱，我哋今日咧著重咧就係話呢三樣嘢我點樣形容咧？啊，同埋運動啦，即係其實運動啊、太陽啊、健康嘅食物啊、輕鬆處理生命啊，呢啲都係非常重要嘅。成日親近神啊，呢啲都係非常重要嘅。咁點解我哋今日會轉咗話題咧？轉咗一個主題咧，我就想我哋一討論分組嘅時候討論，就係將呢啲應用呢三樣嘢喺張紙上已經有嘅，咁你可以咧如果你冇嘅話，你可以同隔離嗰個分享用。咁咧就我有講到三樣嘢嘅，開頭咧就講到呢、這個腎上腺素，即係嗰啲緊張荷爾蒙啦，同埋開心荷爾蒙。咁而即是說對於這件事你明不明白呢、你能不能留意到何時有開心荷爾蒙，那你可以在小組試一試，放鬆的人閉上眼，放鬆的人深呼吸，看看有沒有覺得舒服輕鬆。如果你做到你就回家不斷做，即是學習放鬆都是一個程度來的，即是怎樣可以更加放鬆。那第二呢就是呢，即是第一個討論就是用回這裡的一 A，由一 B 咧就係、是、呢個睡眠嘅循環啦。咁你可以喺個小組裏面討論下，講下你嗰個睡眠嘅循環。你覺得你係邊一種咧？係咩情況咧？你係咪個半鐘頭醒一次咧？因為一晚醒好多次咧，因為好難深睡。你嘅深睡你知道喎，甜睡你係知嘅。點解咧？你醒咗啦，冇一種好似英文用 agitated 嘅感覺，即係好似有一種
不安的感覺。你有冇發覺，如果嗰晚瞓得唔好咧，起身好似有種不安，好似咧硬唔寧靜嘅感覺。有冇大家有冇留意呢樣嘢啊？呢個都係我哋學習留意身體啊。即係當你睡眠好同埋心情好啦，你發覺個人咧係平靜嘅。當我哋唔開心或者瞓得唔好咧，好似啲血入邊噥噥咁跳，個人咧有種好似亢奮啊，有種唔寧靜嘅感覺嘅。咁喺呢啲情況，我哋就可以分辨到自己嘅睡眠嘅狀況。同埋個醒嘅狀況點去處理咧？咁亦都有講到平靜嘅重要性啦。你能唔能夠平靜喺主裏面咧？點樣可以平靜咧？咁樣好啦。咁然後下面嗰度咧就係講到點樣靠主有平靜同埋健康啦。呢度第一就係親近神啦，第二就大腦可塑性，就係呢個大腦咧，每一次你學新嘅嘢。或者背金句應用聖經，你就會有新的線路。你可以分享一下你曾經怎樣去處理，即是學一些新的東西，令到你的腦更加活躍。譬如我講一個個人真實的例子，我試過講道的時候想怎樣講，想也想不到，即是未講的時候預備的時候，接著我去打波，在打波的時候血液運行，立刻有些新的意念出現。咁呢個都係我哋人好特別嘅，同埋有時寧靜禱告，因為安靜禱告嘅時候咧，身體開心荷爾蒙出嚟，身體咧就更加舒暢。舒暢嘅時候咧，神亦都容易同我哋講嘢，因為我哋寧靜啊，咁咧就會有更多嘅意念出嚟嘅。咁呢個大腦可塑性點樣建立新嘅習慣？60日就可以成為一個新嘅習慣，你會唔會咁樣咧？放低垃圾，即係呢張紙上所寫嘅，大家可以用嘅呢、這個開心荷爾蒙啦，早睡早開呢個睡眠嘅。的周期，大家明唔明白呢個小組做乜嘢啊？即係嗰個巡啊，呢一間你會討論應用翻，經常應用翻，當今日所學嘅可以應用翻。有冇人有問題想問先？因為咧都幾多嘢下嘅，即係今日。咁你可以上網喺睇翻 Facebook， 即刻可以睇到葉牧師嘅幕，咁你即刻可以睇到嘅葉牧可以睇翻。同埋咧就遲啲遲幾個禮拜會睇呢個 YouTube 會睇翻嘅。